根基安於基督，祈求讓愛充滿校園。咁我問下一條問題咧，咁我想問你喺中聖最難嘅挑戰係咩？即係你覺得最辛苦嘅挑戰？中聖當時要面對嘅挑戰咧，其實係好大嘅。喺我嚟嘅時候咧，我嗰6年時間咧，經歷呢6年咧，整個香港由我第一年入嚟中聖嘅時候，係有230幾間嘅呢一類型嘅買位私立中學。但係咧，政府當時一路慢慢，因為津校越起越多啊，校舍新型嘅校舍越起越多咧，就唔再需要同呢啲嘅買位學校咧，再咁樣嘅形式嚟到買位啦。咁由230幾間去到我離開中聖書院嘅時間，只係剩翻23間。換言之，我喺度嗰6年咧，有90%嘅呢一類型嘅學校咧係被淘汰咗嘅，殺咗校嘅。咁中聖書院好彩嗰陣時咧，剩翻嚟嘅23間咧就成為咗第一批嘅直資學校啦。當時咁我諗呢個係喺學校嚟講係一個最大嘅挑戰咯，即係我同同事都要面對同埋經歷。好，唔該晒 Patrick 校長。陳校長，我都知道你同 Patrick 校長係認識過，介唔介意分享下？好啊！我等呢個問題，我等咗好耐啊！聽到你講到咁興奮，我都想講咧，就係一下我稱呼我隔離呢一個咧，就係 Patrick 校長，亦都係 Patrick 老師。咁咧講緊嘅係當年我喺中聖書院讀書嘅時候咧，Patrick 係我嘅校長。最深刻，Patrick 校長會講咩咧？佢唔係講自己咧好多好成功嘅故事，佢係會咧講自己一啲可能有時做得唔係咁好啦，又或者有啲失敗嘅故事。有一次咧就特別深刻嘅，就係咧佢同我哋講：我琴晚咧就同咧我老婆鬧咗交，跟住咧我同佢道歉。點解我都唔記得嘅？在於我咧係一個學生，見到咧高高在上嘅校長，佢會同人道歉，佢會講咧自己都有地方做得唔好咧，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鼓舞嚟嘅。因為我都可以接受自己做得唔好，都可以接受自己咧有機會做錯，然後要道歉。你諗下咧，就係幾深刻啦。頭先我話稱呼 Patrick 係咩話？老師啊，冇錯啊。因為咧，當我咧後來讀教育文憑嘅時候咧，遇上咗 Patrick 老師，我好記得咩咧？好記得有個道具嘅。大家見到咧呢粒閃石，當年咧 Patrick 老師就係送俾我哋每一個同學一粒呢啲閃石。佢講俾我哋聽，我哋每一個都係寶貴同埋唔一樣，都係珍貴嘅。同埋咧，你見唔見到咧呢粒閃石係閃嘅喎？其實我哋都可以係閃亮，可以 shine。第3次遇上咧，就係我讀碩士輔導課程嘅時候咧，Patrick 老師喺中文大學亦都係教我嘅老師，佢帶我哋咧一班同學咧進入一個咧好奇妙嘅旅程，而呢個奇妙嘅旅程咧係幫助我哋咧去咧明白自己更多，同埋咧可以有力量咧去修補自己以前嘅一啲唔開心啦，仲有啲咧就係可能咧影響自己咧未來嘅一啲絆腳石啦，又或者一啲咧就係即係唔係咁容易去衝破嘅難關。咁Patrick 老師咧就帶住我哋咧係經過一個玫瑰園之路，然後咧咁我哋唔同嘅同學咧都喺嗰度有得着。呢度咧我專登揀咗一個牌啊，個牌咧就係 Made to Shine。你哋做咧，你哋受造咧係為咗你哋要閃亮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哋睇到咧，我生命裏邊經歷嘅咧就係Patrick 老師喺唔同嘅情況我相遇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幫我去讓我咧去明白。我嘅生命咧係可以閃耀嘅，我嘅生命咧係可以發光嘅。咁當然啦，就係即係我今日咧坐喺呢度咧，其實我都想同你講，你哋嘅生命都一樣係可以發光嘅。係啦，呢個係我分享，係我同 Patrick 老師嘅遇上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